子樂哥哥自家製嘅咩嚟㗎？呢個好多係啦，哇！我哋落啲少少鹽先，係啦。哎呀，攞個匙羹先，係啦，攞個匙羹咁樣嗱，擰啊，哥哥擰啊，係啦，係啦，子樂哥哥係啦，擰啲鹽咁樣係啦，燉下佢，係啦，哇，OK 夠啦。跟住等陣先，係啦，呢個撈勻佢先，係啦，跟住撈勻佢啊，係啦。跟住撈一撈佢啊，小心啲啊，撈一撈佢，係啦，係啦，撈一撈佢，係啦，撈勻佢，咩啊？哦，跌晒出嚟，小心啲撈，係啦，撈勻佢，係啦，跟住加兩殼嘅蜜糖啦，係啦，加兩個蜂蜜啦，係啦。蜂蜜就簡單啲，細佬等一陣，哥哥調教完就俾你㗎啦。俾你食啊！係啦，可以咁樣撈勻佢啦，哥哥又係。係啦，小心啊，係啦，可以咁樣加上去。哇，好靚啊，係咪啊？係咪好靚啊？自家製泡芙係咪啊？喺電視嚟都食到泡到就喺電視。係啊，今次自己第一次整咯，係咪啊，子樂哥哥？係。係啦，媽媽幫咯。好成功喎，係咪啊？哇，好啦，咁咪嘗試一啖啦，睇下好冇味啦。係啊，係啦，你攞一嚿食啊。係啦，哇，好冇味啊？係咪好味道啊？拍手啦，俾個叻自己啦。耶，係啦，細佬又想食啦，嘈住晒啦。好啦，慢慢品嚐啦。